唔係影響到唔係影響到喺呢場嘅發展，係影響到我嘅性格，影響到我人際嘅關係。任何嘢有要求，當任何嘢有要求嘅時候咧，就唔係個個人中意。有要求已經好煩，係咪？個問題係你有要求，你要有，你識要求先得㗎。係咪？有啲人佢唔要求，因為佢唔識要求。唔係老四話我自大，全世界都話我自大嘅咯。咁我亦認我自大啊。咁點解唔自大咧？老實講，有好多嘢我係識過佢哋。個問題係我個自大唔係去害人嘅自大，我想你好啊嘛。係夾硬要求，但係我係有要求。OK， 好簡單嘅。我去到蘇聯，我都會要求佢食個乾食。你未必識嘅，即係咁講下，我唔係有得罪人。佢唔知道我有個合理嘅要求嘅時候。好自然，very logical。我點怪佢？冇得怪嘅。我點解要嬲啫？呢個係可能我督到佢好痛嘅地方，督就唔啱。你點解要督？但係我唔係想督咁啊，一定係督到。如果唔督到點會嘅？啱唔啱啊？個問題係我係唔係去督去 hurt 咯？係咪？我話呢度係佢最 vulnerable 嘅，我就督佢，咁我就唔啱啦。咁好曳，呢個係好壞，呢個係壞人，係咪？所以唔需要再講。